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行優之微講下標。未訂閱嘅朋友，麻煩撳一撳訂閱；訂閱咗嘅朋友，麻煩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啊，唔該。今日喺供應商嗰度揾到幾隻標介紹俾大家。第一隻呢就係 PP 降多路系列18K 白金8日鏈上鏈。呢個標呢係採用自家方機芯 PP 印記，因為依家方機芯呢已經係好少用㗎啦。同埋呢個標係有兩個鏈股嘅，所以可以支援到係8日鏈，同埋6字位呢有個大嘅星期顯示，同埋日曆顯示。同埋呢個標方形呢，佢係做到有少少弧度嘅，所以戴上手呢都好貼手。呢個標已經係停產咗㗎啦，唔再出。佢定價呢係413300，依家優惠價288000，係未使用品呢隻。而另外一隻呢係男女都得嘅 Calatrava 18K 白金鑽石標殼滿天星面，個標面係好似有個螺旋紋，好似有蝸牛嘅螺旋紋咁樣嘅。240機芯珍珠陀36.5mm，男女都戴得。呢個標亦都係唔出㗎啦，停產咗㗎啦。定價呢係577200，依家特價468000。而另一款呢係 Femula 系列嘅女裝18K 白金雙兩圈大鑽石英機芯物底18K 白金，係 Gala 系列。佢亦都有個白面可以選擇嘅，黑面同埋銀面。原價299000，依家特價89800。而另外一隻都係 Femula 嘅 Gala 系列女裝18K 白金滿天星石英機芯3圈細鑽滿天星，原價係465000，依家特價139,800。而再一隻勞力士 Datejust 41mm 間金。而呢個標呢，之前係要照公價加1-2萬嘅，依家都係唔使加咁多。如果有興趣嘅可以落嚟傾下價錢。係啦，以上如果有興趣嘅標迷可以 WhatsApp 61279284，或者親臨我哋尖東富豪酒店行優標行門市落嚟睇睇，大家傾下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分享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